華三院社區書院嘅楊明霞醫師楊醫師咧，本身咧都已經係一個職業啦。我成日覺得咧，我有機會同我啲朋友咧就。本身唔係讀中醫嘅，但係即係出嚟做咗嘢好耐啦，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渠道咧，而家都可以即係讀到一個中醫嘅課程啦。有啲咧讀到下半途就易廢噶啦，咁當然半途就易廢，就當然咧同他自己本人咧係有關嘅。但係另外一樣嘢咧，我接觸咗阿楊醫師，即係幾暈之後咧，我就發覺咧好多嘢要記啊，好辛苦啊。梗係啦，有邊樣嘢唔使記嘅先得㗎？個個行業都要記㗎啦，你揸的士你都記啲路啦，係咪先？如果唔係點帶人去啊？係咪？咁又講得好啱，點解你而家啲慧根咁勁嘅？突然間呢犀利啊！呢一排呢個突飛猛進啊，猛咁進啊！我哋翻嚟今晚嘅主題啦，因為阿楊醫師本身咧，原來佢係主醫咧就皮膚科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講下咧，即係譬如濕疹方面啦，咁喺中醫嘅角度點樣睇啦？咁啊，對於好多香港朋友啦，因為即係香港污染環境都極之犀利，所以咧都多多少少可能都有啲皮膚敏感嘅問題。係咪先？我問下楊醫師先啦，係咪關乎嗰個空氣嘅質素咧？你自己覺得係咪最主要令到啲朋友？你知啦，啲人係咁賴噶嘛，你自己本身個底差就差啦。咁嗰啲空氣裏面塵蟎又多。阿醫師嗌後你兩個拗完先，我都冇你講好 hea 嘅。我唞下養生之道先。好，楊醫師可以慢慢講下啦。係。好，你頭先講嘅濕疹其實講得好啱嘅，因空氣污染嗰部分呢係好影響到皮膚方面嘅情況嘅。吓咁如果至於濕疹嘅話呢，通常就係講話嗰個人身體免疫力相對嚟講比較差嘅時候，咁容易出現嘅。係咪即係有啲嘅致敏原咧？所謂即係成日刺激個免疫系統，就會出現咗呢個問題。例如即係空氣嗰啲咩塵蟎啊，啲都會有啦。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素。仲有啲咩因素咧？除咗話空氣污染之外，有啲咩係會導致嘅濕疹？有好多時候濕疹嘅人呢係以遺傳性為主嘅。通常有濕疹嘅人呢就係譬如皮膚敏感啊，容易鼻敏感啊，容易哮喘嘅。但我想問翻啦，因為你自己本身主修就係講緊皮膚科啦，咁如果我哋就咁成日講話，即係可能好多時候我哋講話疹或者講濕疹呢，就好似根本唔知道嗰樣係乜嘢，可能啲人覺得成日都拗，或者係紅粒粒，或者係有痕，咁就覺得係一啲濕疹啊咁。咁喺個中醫嘅角度嚟講，其實疹啊，就咁講呢個疹字咧係咩意思咧？疹又會唔會有乾疹同埋濕疹嘅咧？我唔知，我唔識啊，因為程小姐，咁疹咧嚟講係意思，通常係講係高出於皮膚嘅。斑嚟講咧就係一笪平嘅，唔會高出。我揦起就俾你睇到有啲斑。咁濕疹有個好明顯嘅分別就係每逢我哋皺節位，譬如我哋嘅肘關節位，係相對稱嘅胳肋底位啊，我哋嘅股隙嗰個位啊，即係比較隱蔽嘅地方。有皺節位為主咧，係相對稱發生嘅。咁通常係一個好典型嘅濕疹症狀咯。咁有冇分唔同嘅類別嘅咧？即係喺呢個濕疹嘅大嘅 umbrella 下低，仲有冇？即係濕疹有冇再分㗎？係啦，分細類。其實有嘅，有分急性、亞急性同埋慢性。急性主要嚟講，就呢個亞健康主要嚟講，係冇再嘈啦，真係係。急性主要嚟講咧，係發病比較快啦，大概係10日以下嘅。係咪譬如有啲朋友佢可能食嘢突然間敏感，咁算唔算係急性嘅咧？或者係咁就要分皮膚敏感定係濕疹啦。濕疹係唔同嘅。濕疹如果起病急嘅話咧，皮膚嘅皮損部位有一個浸潤性嘅，即係會流一啲膿水出嚟啊，會損傷嘅。咁如果皮膚敏感，通常係講風團嘅，我哋就唔會有啲皮損嘅現象出現。即係摸落係比較乾嘅，會唔會㗎？係咪？但係都突出嚟㗎？都其實兩隻一樣嘅地方只係痕咯。咁但係佢哋嘅樣貌係唔同嘅，完全唔同嘅。風團呢，即係我哋俗語所講嘅係啦，風癩就係皮膚敏感。風癩通常喺24小時之內呢就會消失㗎啦。係啦，即係有時飲酒你會出㗎嘛。濕疹就唔同，濕疹就係皮膚有皮損啦，以浸潤性嘅為主。咁喺食物方面呢，會唔會都有影響呢？即係可能會即係導致會或者惡化咗另個病嚇。食物方面呢，通常中醫嚟講，逢菇菌類嘅嘢，例如我哋所講嘅冬菇啊、香菇啊、靈芝啊、嗰啲草莓類嘅嘢，例如士多啤梨啊，嗰啲都容易發嘅。牛肉唔使講啦，咩發？海鮮發物啊，即係令到嘅皮膚加重。
即係惡化咯，會導致佢，即係可能更加嗰啲毒咧會發出嚟咁樣。即係你意思，如果啲朋友即係已經有濕疹嗰啲係啊，即係如果你食士多啤梨啊，或者食啲菇類咧，就會令到個病惡化，即係可能你好翻，會變咗唔好翻，又會再出翻出嚟。明啊，但係點解啲人會咁？如果譬如嗰啲食咩蟹啊、鵝嗰啲，我聽啲中醫咪話有毒嗰啲咁樣嘅，嗰啲係邊一類型啊？咁嗰啲中醫嘅毒咧就係講話一樣嘢係太過嗰個性味嚟講太過啊，即係太過咩啊？太過犀利，即係過激嘅啫。有啲嘢係如果激得滯嘅話，就會影響你個身體啦。咁嗰啲蟹啊、魚蝦蟹、海鮮嗰啲係咪都係屬於呢啲比較太過嘅？係啊，太過嘅嘢會令到我哋身體食完之後會有一個副作用產生。但係如果好似你咁講咧，無論你空氣污染嗰樣嘢，你譬如喺香港生活，你冇辦法啦。你即係個環境係咁樣，咁你最多翻屋企，我用好多嘅嗰啲咁嘅淨化或者諸如此類空氣清新機過濾空氣咁。冇錯。係咁，但係喺出邊嘅環境都無可避免嘅喎。對於呢啲朋友嚟講，咁咪唔斷尾咯。如果咁樣係咪啊？其實如果濕疹嚟講咧，分好多種嘅嚇。咁你話唔斷尾嘅意思，即係冇辦法知，完全醫治。佢有啲朋友可能係因為啲空氣好污濁啊、好污染啊，令到佢皮膚有一啲濕疹嘅反應。其實濕疹呢個名起得幾好嘅，逢濕嘅嘢咧，中醫嚟講係比較黏膩嘅，病情比較延年不斷嘅，好難好翻嘅。你就算好翻咧，可能頭先講話如果急性嘅話，就會有浸潤性嘅皮損啦。但係佢如果一發展到去慢性或者亞急性或者慢性嘅時候，皮膚咧，佢就算好翻，佢都會呈現一個增厚嘅現象。個皮損嘅部位又好似暗色咗啊，或者有突拉啊，即係如果女性嚟講比較 care 呢啲嘢咯。但係唔單止係嗰個外表上高，但係呢個係咪都代表住佢嗰個再復發嘅機會又會高啲？都會㗎，如果有呢個體質嘅人都會復發嘅。點樣預防咧？咁如果講到即係呢一個即係濕疹嘅問題，都係同頭先講飲食咧係好重要嘅。飲食真係菇類嗰啲少掂啦，煎炸熱氣嘢、生冷嘅嘢，例如喺雪櫃拎出嚟嗰啲嘢咧，盡量少食，因為生冷嘅嘢容易損傷個脾胃嘅。脾胃功能如果一差嘅話咧，脾胃係負責喺中醫嚟講啊，脾胃係負責運化身體裏面嘅水液，同埋運化身體裏面嘅有營養嘅物質。咁如果當脾胃損傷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濕聚喺身體裏面，就形成一啲濕疹嘅現象。係，但係菇類嗰啲咧，即係當然啲營養嘅學家咧又有另外啲講法，但係喺個中醫嘅角度，係咪你哋都會唔會係唔食咁樣？其實你講得幾啱嘅，喺營養學嘅角度嚟講，話冬菇係有抗癌嘅作用啊，係咪？咁但係唔知程小姐有冇留意？即係冇卡路里、冇熱量噶嘛？程小姐有冇留意咧？菇菌類通常生喺一啲咧比較陰暗嘅地方，係啊，濕嘅地方、陰暗潮濕嘅地方。咁相對嚟講咧，佢嘅性味係比較濕嘅。如果本身已經濕重嘅人，脾虛有濕重嘅人咧，一食嘅話咧，會令到佢個濕更加嚴重。如果佢起嘅係濕疹嘅話咧，會加深咗或者係加重咗佢嘅情況啦。所以即係呢個要取捨咯。係啊，梗係啦。取捨，即係你可能你如果要吸收或者呢啲營養，咪可能喺第二啲食物先吸收咯。就唔好話喺嗰種食物吸收啊。同埋即係最主要我諗都係要均衡啦。即係講緊可能係你唔係話成日食咁樣，或者間唔中食咁，同埋你即係餐餐都有咁樣，咁 keep 住咁刺激嘅身體就會出事啦。但係除咗話避免食一啲頭先我哋講話比較大即係濕對啲菇類啊嘅食物之外咧，有冇啲湯水亦都係可以幫助一啲即係皮膚？即係舒緩個病情。係啦，冇咁容易會有一啲疹啊嗰啲咁樣咧。濕疹嚟講咧，即係始終中醫都係講辨證論治，根據翻病人嘅主要嘅情況啦，咁而論治嘅。咁如果係例如籠統咁講咧，香港係一個瀕海嘅地方，係近海嘅地方，咁佢比較潮濕嘅。通常如果係要避免一啲濕重類型嘅皮膚病嘅話咧，都係以去濕為主咯。所以一啲去濕嘅湯水就啱啦。粉葛啊？得唔得啊？粉葛係利尿嘅為主嘅，粉葛、赤小豆係利尿為主嘅。咁另外，如果去濕化濕嘅話咧，咁有雲苓啦、白術啦，有薏米啦，有車前子啦，嗰啲。咁都可以用嚟煲湯。咁當然啦，如果係啦，咁如果你話想即係知道多啲，當然揾呢個專業嘅中醫師啦，跟翻自己個係咯，體質又唔同噶嘛，個底啊，冇錯，同埋要睇一睇你個病情係去到邊度嘅。好，今日唔該晒楊醫師，咁下個禮拜我哋再講下其他關於中醫嘅問題啦。拜拜。
有情無敵，程海欣、李敏聰。